師傅，我哋今日咧講下雞嘅運程咯。雞喺呢一個馬年又點樣咧？都算唔錯。好嘅星咧有太陰、紅鸞啲女仔都紅鸞聽星動啊，係啦，仲有天月都係貴人星嚟㗎，嗯所以今年貴人多啊。係哦，咁啊唔好嘅星咧都唔算多，勾神同埋冠索啫。啊，咁一陣間逐樣解。嗱，事業上咧，因為你有太陰星咧，太陰星係解女貴人。係如果你嘅老闆係女士女嘅，或者你嘅顧客係女性為主嘅咧，今年你都幾過癮。一定咧好多人睇住你。係咁你仲有一粒咧天月貴人。天月貴人係咩咧？就係一啲我哋喺即係術數上咧最幫得你手嘅貴人星。如果你今年要升職啊，或者要增加啲訂單多啲咧，咁你咧今年咧就非常之不錯嘅。係咁啊，記住啦，如果你話自己係要靠佣金嘅，咁你就集中啲女性嘅顧客先啦。咁啊，譬如話你係做房地產經紀嘅，有男顧客，有女顧客，做咗啲女顧客先。幾時都服務啲靚太先，靚女先，係啦。咁你今年就會揾得多啲㗎啦。咁啊，大家記住一樣嘢咧，就係貴人星咧，你好容易認嘅啫，因為好有特徵嘅。係佢見到你會笑嘅，通常都即係第一眼或者第一次見你就笑得好開心咁樣。因為個 impression mark 好重要嘅。佢如果係就算你靚女好靚仔，佢唔中意你就唔中意你。係咁啊，通常見到啲貴人咧，或者佢中意嘅嘢咧，佢就會笑嘅。所以你可以留心呢一樣嘢嘅。即係突然之間有個客入嚟對住你笑，就係貴人啊！你咁靚女，因住啲鹹濕佬。但係而家係女性貴人啊嘛。女性都可能有嘅。咁財運咧，如果係即係嗱，既然係咁樣嘅話，應該財運都幾好啦，又有貴人啊。嗱，如果你今年咧識得用術數嘅咧，你明知道咧女性會幫到你嘅咧，你嘅財運咧可以點樣利用咧？第一，你做生意嘅時候揾多啲女性嘅顧客啦，或者你開單嘅時候揾啲女性嘅顧客啦。但係仲有一樣嘢咧，譬如話你大家一齊夾錢買馬又好，或者係買六合彩都好，你可以揾多啲女性一齊幫手嘅。無論你係男仔好女仔好，你都可以用呢一招嘅，揾啲女性。咁有人就曾經問過師傅，佢係男仔嚟嘅，不過乸乸地咁得唔得咧？你話得唔得？唔得。唔得啦，因為本身都係男仔嚟噶嘛，乸乸地都唔係女仔嚟噶嘛。你可以用呢招，咁佢會幫到你嘅喺女性嘅嗰個層面上咧多啲利用佢。或者你開台嘅時候，啲女性係你貴人噶嘛，咁都得咯。三娘教子係啦，三娘教子都唔怕嘅，因為個個都係你貴人咧，咁啊容易輸多啲俾你嘅。係容易鬆咗張俾你啊，唔覺意。係啦，記住呢樣嘢啦。係。咁啊健康嗱，健康咧今年有冠索勾神咧，即係。會有啲咁嘅棘手嘢，或者會俾人羈絆住嘅，可能咧喺行動上啊，或者係整親下隻腳啊，咁樣會有啲唔方便咯。但係應該都係就算拗柴咁咧，都係小問題嚟嘅啫，唔會有啲大件事嘅。係咁啊，唔使太過擔心喺度嚇。係咁啊，到翻愛情啦。愛情你知道有紅鸞星啦，紅鸞星係代表咩啊？紅鸞星就梗係有運滯啦，有呢啲桃花啊各樣嘢出現係嘛？桃花還桃花。桃花咧，你未必去到紅鸞呢個境界，因為紅鸞咧就代表結婚。今年嘅紅鸞星動咧，就有機會咧經過多年嘅愛情長跑咧，終於咧要拉埋天窗啦。係咁丙午年咧都算好嘅，咁啊順便去即係快啲揾個地方，首先咧酒店啦，婚紗啦，婚紗就要揾嗰間啦，好好嘅嗰間。攝影都好好。係啦，即係我哋導演嗰間啦。咁你呢啲要準備好嘅，如果唔係咧臨急臨忙咧，好難揾好日子㗎啦。咁如果冇對象嘅，咪今年都有機會揾翻個好對象咧。紅鸞星動咧就代表你可能真係結婚嘅啫，但係同你有冇即係拖拍咧就冇直接關係嘅，拖拍咧就係桃花多啲，所以你古時咧成日啲人咧誤會咗紅鸞星動，你今年結婚，你都揾咗個伴先有得結㗎。係啊，我就係所以都諗緊，咦咁即係未必話一定可以揾到個伴喎，但係如果你拍緊拖嘅話，就有機會。係啦，可以諗佢啦。好啦，咁啊有咩代表人物咧？哇！呢個代表人物就幾個人喎，阿雷軍喎，小米阿雷軍喎，睇下佢會唔會又紅鸞星動先？又紅鸞星動，唔係應該睇住佢係咪有好多女性嘅顧客咧？咁佢不嬲都有喎，呢樣嘢係，呢樣嘢佢係真係有喎。女性嘅緣係可能都好多㗎。係啊，咁你問阿雷生啦，佢今年會唔會再紅鸞星動咧？今年我哋又要望住佢嗰啲嘅，即係嗰隻小米去望一望多啲啦。咁但係，咦，整體嚟講咧，雞係有幾多分？
哦，雞唔錯嘅，雞有8分嘅，係啊，哇，8分都好係啊高，幾好㗎，因為貴人星多嘛。我哋做人最緊要咩啊？有貴人咯。有貴人咯，咪就係咯。所以雷軍今年多貴人啊，睇一睇佢隻股票咋。 8分幾好喎，真係要望一望啦。咁我哋就下集再見啦。